日嚟到位於深圳寶安區嘅福海海鮮市場，呢度有好多海鮮檔可以俾大家即揀海鮮即刻加工。呢個市場非常之乾淨，一啲街市嘅味道都冇，全部嘅海鮮都係好新鮮，種類繁多，應有盡有。我哋揀咗其中一間嘅海鮮檔，揀咗8種嘅海鮮。呢度嘅海鮮檔都有長腳蟹，你睇下幾大幾生猛。買咗海鮮就可以去到樓上嘅酒樓加工啦。咁我哋今次就去到佳記海鮮加工啦。咁我哋仲叫咗啲小菜，咁小菜加埋加工費呢，大約1100蚊人民幣。呢條魚都蒸得幾滑，一啲都唔柴啊。跟住就有呢個炒花蟹同埋蒜蓉蒸扇貝。今晚嘅亮點就係長腳蟹啦，一蟹二食，無論係炸定係蒸都係咁鮮甜啖啖肉。仲有陳皮蒸鮑魚、蒜蓉蒸九字蝦，呢隻蒜蓉蒸蠔都係好好食，隻蠔都係非常肥美。今餐我哋9個人，海鮮價錢大約1900蚊人民幣，加埋小菜同埋加工費呢，每個人大約都係360蚊人民幣啫。跟住要介紹呢間潮泰牛肉火鍋店，呢間火鍋店由1992年開業至今，係一間牛肉火鍋老字號嚟㗎。嚟到必食佢哋嘅手打牛肉丸，全部都係當天鮮牛，鮮切鮮賣。牛嘅各個部位都可以喺呢度食到，非常之新鮮，好鮮甜又有牛味。行商場嘅時候呢，見到呢間鋪頭大排長龍啊！呢間叫做十米千金，係一間麻薯專門店。咁佢有6款嘅包餡麻薯啦，2款嘅椒醬麻薯同埋福果，即係應該係大福啦。咁全部都係即包即賣嘅。我就買咗2盒嚟試下啦。第一款呢就係雙喜福果啦，即係提子大福啦。麻薯入邊就包咗一粒好大嘅提子，嗰粒提子都好多汁嘅，咁個麻薯都係好軟糯啦，入邊仲有一個紅豆餡添。第2盒就係綜合麻薯，咁就1盒有6件嘅，每件有唔同嘅餡啦，主要都係紅豆、豆沙、芋頭、花生。咁我就切開咗俾大家望一望入邊啦。第2間又係大排長龍嘅，叫樓下酸奶。我哋原本想叫嘢飲嘅，但係要等1個鐘，所以最後呢，我哋就買咗2盒酸奶。咁就12蚊1盒，都幾大盒嘅。咁佢個質感呢就比較挺身啦。唔會太甜，亦都唔會太酸，都幾好食。跟住介紹呢一間中國元素粵菜館，就喺深圳益田威斯汀酒店入面，係一個超高 CP 值嘅2小時點心放題。呢間餐廳非常舒適寬敞，而且仲有好多點心可以選擇。大眾點評買券，單人只係需要138蚊啫，就可以享用到酒店級嘅點心啦。呢啲點心嘅賣相都唔錯喎，除咗嗰個小籠包爭啲之外，大部分點心嘅味道都唔錯。呢啲炸物超級酥脆，唔會食到成口油啊！除咗點心之外，仲有好多款甜品揀。
我哋3個人叫咗2張咁長嘅單，服務仲要超好，大家一定要嚟試下啦。最後呢一間係叫做牛醬燒肉，係個燒肉放題嚟嘅。我哋叫咗個豪華尊貴套餐啦，可以叫到牛扒啦、口切牛舌啦、清酒啦、梅酒咁嘅。睇落啲肉都唔差，可以媲美到香港300幾蚊嘅燒肉放題店啊！喺深圳必食鰻魚，呢度仲可以任食添。今集就到呢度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